兄弟，呢度係沙田嘅新城市廣場對出呢個公園啊，咁我就喺度飛架航拍機上去吓，因為呢度咧係有嗰個咩啊 Snoopy 嗰啲一個樂園啊，史諾比樂園啊吓。平時係冇乜人玩嘅，冇乜小朋友玩嘅，因為而家唔興呢啲噶啦。咁啊，即係因為佢呢個公園咧起咗好耐噶啦，咁啊無謂拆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嗰邊咧就有個咩大會堂。嗰邊有個大會堂咁樣嘅，咁一陣間咧升架飛機上去360度轉一轉個圈，咁啊連同嗰個荔枝角公園啊、九龍公園啊、香港公園啊，咁啊連成一條片拍俾大家睇下，咁啊睇下香港嘅公園係咩環境啦。我褪過少少，咦有個差佬喎，咁我唔好啦，我行過嗰邊，我行過嗰邊穩陣啲啊。喂，你知噶啦，而家冇人成講啊。嗱，我首先會升高到60米左右啦。嗱，已經60米啦，咁我就慢慢轉個圈俾大家睇下。呢度係沙田新城市廣場啊，慢轉啊！因為呢度咧好多時有啲活動搞啊，即係佢嗰個樓下嗰個好大嘅一個舞台，靚唔靚啊？呢度幾靚啊！係我嘅故居啊，沙田係我曾經住過嘅地方。哇！呢度一路咧都有好多啲，我唔可以叫話主題公園咯，即係但係佢有好多裝飾啊，好多特色嘢咯。雖然我360度轉啊，但係你都睇到好多嘢，成個城市好靚。咁我係垂直升上去㗎，我話冇飛出去㗎，因為其實又飛唔到幾遠啊。我飛咗一陣啦，已經用咗10%。呢度有大會堂啊，好多嘅政府合署啊、車站啊、公園啊，好多嘅。嗱，呢條係咪城門河啊？我都要留意住，咪一陣間問我攞身份證啊！雖然呢度咧唔係禁飛區，但係我都要留意啦，小心啲啦，唔好飛咁高啊，唔好飛咁遠啊。咪費事多嘢問啊！哇！嗰條河都幾闊幾長啊！嗱，好啦，又見到嗰個史諾比樂園啦。好，呢度沙田新城市廣場對開嘅公園拍完啦，咁啊，而家再去第二個。呢度係荔枝角公園喎，除咗沙田新城市廣場對開個公園之外啦，香港公園啦，九龍公園啦，同埋呢個荔枝角公園咧，
都係我要同大家航拍嘅地方，即係我都會同大家咧嚟一個360度轉睇一睇呢個咁嘅環境啊！因為咧香港有好多公園咧係值得我哋去參觀下、去睇下、去感受下。喂，你唔好講笑喎！呢個荔枝角公園咧，想當年啊，佢哋係耗資咗1億耗資咗1億去起㗎。哇！1億起個公園，究竟1億嘅公園係點樣嘅咧？我見到廁所咯但係唔緊要，因為呢度咧好多樹啊，咁所以咧我一定要咧飛高少少放架航拍機上去咧，用一個高空嘅位置咧，走去望一望究竟呢個公園有幾大？呢個公園係好大嘅。呢一邊咧就係我都唔知點同大家講添啊！嗱，見到美孚啦，美孚嘅側邊又飛到去嗰邊咧，嗱，見唔見到橙色嗰度啊？個燈樓啊，橙色個釘釘嗰度，嗰度咪曼克頓山咯。呢個公園咧係以前係一個海皮嚟噶，係一個海嚟噶，填咗海啊嘛，係咪啊？填咗海啊嘛，咁佢由呢度咧填到去打橫過埋第一期唔知第幾期我都唔係好熟啦，去到曼克頓山嗰邊呢個公園咧係好大嘅，係好大嘅，當年用咗1億去建設呢個公園，咁我就同大家睇一睇俾大家望一望360度，我話聽轉唔晒噶，一定係會飛過隔籬少少。嗱，即係嗰邊個荔枝角嗰個咩游泳池咯，嗰邊係游泳池咯。嗱，我而家喺40米高啊，嗱，好明顯啊，見到美孚新村個招牌我而家打橫左手邊開始360度轉一轉個圈先。我盡量慢啲啊，因為手指唔聽使啊，有時咧唔係你想點就點啊，唔係你隻手遮天啊。對出嗰條路直不甩嗰條路，好似係咪蘭秀道啊？我唔肯定啊。嗱，而家左手邊一路掃過去啦，球場啦，跟住就係泳池啊。呢個泳池都幾大喎，呢個係公眾泳池嚟㗎，都幾大㗎。喂，各位兄弟話俾我聽，而家去公眾泳池游個水要幾多錢啊？使唔使10幾蚊啊？定20雞啊？嗱，呢個公園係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我可以好負責任咁同大家講，係好大㗎。馬路嗰度唔係啦，我講落少少嗰度啊，嗱，唔係淨係呢一忽啊，我一陣間咧仲會飛去另外一忽會另外一邊睇一睇。即係簡單啲講，即係飛去曼克頓山嗰邊。即係1億，咁大家覺得點咧？嗱，唔係淨係呢邊啊，一陣間仲會有第二邊啊。呢度只不過係5000萬，飛去另外一邊5000萬啊。好啦，嗱，呢度360度轉完啦。嗱，我而家飛去另外一邊，希望嘅接收會好啲啦。嗱，我而家係90米高啊，應該係冇遮擋噶啦。嗱，你諗下，連間屋我都高過噶，
連啲大廈啲樓啊，我都高過啊！我喺呢邊飛一轉，咁啊希望嗰個接收會好啲啦。美孚新村當年係呢個建築係當年係好大規模噶，佢好似有8期啊！我兄弟真係話一話俾我聽，我唔肯定啊，我唔肯定啊，好似有8期喎。嗱，荔枝角公園我又360度轉咗個圈，或者係打側亦都飛過少少，咁啊希望大家滿意啦。喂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啊！我呢啲片啊，唔該，thank you。咁啊，我仲會香港公園、九龍公園我都會去嘅。